咁大家好啦，我係黑桃啊。咁今次咧就要嚟講下呢個極端老師嘅第3集啦。呢位老師咧就嚟自於我哋高中時期，同樣係教我哋數學嘅一位老師。呢位老師有咩咁黐撚線呢？首先咧，佢會成日安排時間補課嘅。我哋當年咧啱啱高中開學嘅時候，影緊班相嘅時候咧，嗰位數學老師就落咗嚟同我哋講話咧，嚟緊某段時段咧就要進行補課嘅。我心諗，喂，你啱啱開學啫喎，你咁快就要安排補課？佢補課嘅時間咧就會安排喺呢個星期六啊，唔使返學嘅時候補嘅。佢呢個改動其實令到我十分之不滿嘅，因為其實我住得比較算遠啦。我1至5都要返學啦，難得禮拜6日咧可以放假唞下。點不知咧佢要搞呢啲咁嘅補課出嚟咧，搞到我禮拜6咧都要特登起身搭車返學啦。仲要好死唔死喎，補課嗰啲時間咧係下午喎。你話上午都好嘅，因為上午佢大概每一次補課咧都補5-6個鐘㗎，係黐撚線。我當如果你朝頭早9點鐘補嘅話，其實我都有返過下午嘅時間。但係佢平時補課咧嘅時間都喺禮拜6嘅下午嘅，意味住咧我哋補完課其實都天黑啦。咁我哋個禮拜6咧就得返夜晚嘅時間，一個月咧基本上都會補2次課㗎啦，係最少喎。有時咧佢可能趕進度嘅時候，又可能再安排喺某啲日子禮拜6嘅時候補課嘅喎。搞撚到我嗰一年嘅高中咧，基本上係得禮拜日放假啫，禮拜6咧基本上咧有一半嘅時間都係要補課嘅。當年咧，我哋成級咧只有我哋呢一班先會有補課呢個舉動嘅啫，其他班咧都唔使嘅。點解其他班唔使，偏偏係我哋要呢？首先我哋咧就唔係精英班嚟啦，即係普通班，我哋冇分最差個班嘅，只有精英班。咁而其餘嗰幾班咧就係一啲普通班夾雜住成績好啊、成績唔好嗰啲人撈埋一齊噶啦。但係點解偏偏要我哋補課呢？我就覺得其實係個老師嘅問題，係大過學生嘅問題嘅。首先睇下我哋上堂咧，其實好少可會玩嘢啊成啊，因為佢好惡噶，佢出名惡噶。我哋都冇人夠膽玩嘢嘅，即係唔會因為我哋玩嘢搞到成堂時間冇咗啊，去處理罰人啊、鬧人啊，搞到我哋冇晒時間上堂，所以先補課咧，就唔係關於呢啲事嘅，而係咧佢基本上咧我覺得係能力不足嘅問題。佢用晒成堂時間教書咧，都係教唔晒嘅，都係要開補課時間嘅，仲要補得耐喎，唔係話補1-2個鐘喎，補5-6個鐘頭喎。跟住咧，成日都話咧，隔離班咧個進度已經超過咗我哋啦，我哋要進行補課啦，好明顯係佢自己嘅問題啦，又唔見其他班嘅老師會咁樣。除咗補課呢樣嘢搞撚到好撚閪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就係請假嘅問題啦。首先咧，你返學間唔時有啲時間都可能病咗要請假啦，唔係詐病嗰種啦。但係咧請假咧有代價嘅喎，就係咧由於你請假就上少咗一堂，咁佢咧就要求咧你朝頭早6點鐘啊，冇聽錯係6點鐘返到學校進行返呢個補課啊、重溫等等嘅。好搞笑嘅，佢咧會出現，但係佢唔會教你嘅喎，佢會揾一個同學嚟教你，嗰個同學亦都要6點鐘返嚟嘅喎，意味住咧你一旦請假咧，你就要自己要6點鐘返嚟，仲要拖累埋其中一個同學6點鐘返嚟喎。呢個情況我只係試過1次嘅啫，因為自從嗰一次之後咧，我就唔夠膽再請病假，即使病都好咧，都唔會特登請假，因為又係搞撚到好撚煩、好撚閪嘅。我6點鐘要返到去啊嘛，咁我要5點鐘起身噶咯喎。嗰陣時天都未一光嘅時候，我已經出門口啦。同埋嗰陣時咧就係冬天嚟嘅，就搞到好辛苦。凍嘅時候咧就好容易賴床啊嘛，你仲要起到咁撚早，天都未光嘅時候就要起身。嗰陣時又係好撚辛苦嘅，仲要連累埋另外一位同學。咁嗰位同學就住得比較近嘅，咁就會好少少，其實又係好慘嘅。即係你自己請假，仲會搞埋其他學生喎。重點係你唔係有心玩嘢啊嘛，你真係唔舒服喎。咁我覺得你話朝頭早翻嚟補課嘅，我都勉強可以接受啦，係勉強啦嚇。但係我覺得你自己教翻啦，係嘛？你唔好揾同學嚟教啦，你自己都喺度嘅，你自己都出現咗嘅，點解你唔自己教翻，要揾同學咧？你要搞高埋其他人咧？我就唔係好諗明呢樣嘢嘅。以上兩種操作咧，令到
唔止我一個啦，其實好多同學咧去到後期都越嚟越不滿嘅。有啲同學咧就開始玩嘢啦，專登上佢堂造反。一落堂之後咧，嗰班同學咧就會俾嗰個數學老師叫佢出去啦，就怒屌嘅，屌到好大聲嘅，好嘈嘅。我哋就算喺課室出邊都聽到嘅。咁嗰個老師對於同學嘅好感度其實已經降到冰點㗎啦。後來咧，嗰位老師咧就要求我哋組織呢個 WhatsApp 群組啦，方便佢嘅管理啦。嗰位老師咧就會定期咧喺 WhatsApp 群組度問啲學生嘅進度。嗰啲學生咧要喺指定時間之內回覆佢嘅，唔回覆佢咧，佢就會喺個 WhatsApp 群組度問啦，指責翻嗰班學生。有個別一兩個同學咧，實在真係頂唔撚順佢呢種操作咧，直情喺 WhatsApp 群組度打一篇幾百字嘅文去屌柒佢嘅。嗰幾位同學咧就自然咧就俾嗰位老師咧斷定咗係壞學生，所以咧就會特別被關照嘅，即係上堂可能會特登問佢問題啊，或者特登抽秤佢啲功課啊，有咩都屌咗佢先嘅。其實我睇到咧，其實係針對嘅。幾位學生，我覺得係好可憐嘅。咁嗰幾位學生本身數學根底都係比較差啦。我認為佢嗰個手法實在黐撚線嘅，你控制欲好撚勁嘅，勁撚到係超出咗老師同學生嗰種範圍。嗰幾位所謂嘅壞學生咧，就開始曠課啦，或者喺數學堂嘅時候去到揾社工傾訴，都好嚴重下啦。當時因為嗰位學生咧又喊又剩嘅。而嗰幾位所謂嘅壞學生最尾咧都決定退學啦。有一個好似係留班嘅，即係佢索性剩餘嘅時間都唔上堂啦。新嘅學期出現過，跟住就從頭 repeat 再讀過啦。我自己向來對於留班呢樣嘢咧，我都認為係一件好撚嚴重嘅事情嚟嘅。尤其是出到嚟社會咁多年咧，我覺得咧時間係好撚寶貴嘅。你留班從頭讀過係又嘥咗你人生嘅1年時間喎。其實嗰1年時間入邊可以揾到好多錢噶咯。從頭讀過晒啲嘢，我覺得真係好撚嘥時間。但係遇着啲咁閪嘅老師，佢都冇辦法，因為佢都知道，如果佢因為呢位老師咧就唔同我哋第2集嗰位老師啊，係一直跟撚到我哋畢業嘅，唔會再轉老師嘅。意味住如果佢就算升咗上去都好咧，都係對住佢，都係俾佢搞鳩。俾佢針對，與其係咁樣，不如佢選擇留班啦。咁而嗰幾位退學嘅同學咧，都係明智嘅，即係佢哋係轉校，唔係直接出嚟做嘢嘅，所以脫離咗嗰個環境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撚難頂係咪先？總結啦，咁呢位老師咧，雖然宗旨都係為咗學生好啦，但問題係咧，呢位老師嘅控制欲實在係好撚勁嘅，同時咧佢自己教育嘅手法都有問題嘅，好明顯咧佢就係跟唔到進度，個人慢熱咧，搞撚到咧啲時間唔夠，成日都要補課，請病假又唔俾，放學之後咧仲要同佢匯報學習進度喎，係咪真係黐撚線㗎？咁唯一好彩嘅地方咧就係冇俾佢個別針對，所以咧我叫做算係雖然數學差，但係佢冇乜點樣搞鳩我，算係透明人啦叫做。呢個老師係喺我中學入邊最撚閪嘅老師嚟㗎啦。咁不過事情已經過去咗咁多年啦，所以就純粹係分享俾大家聽嘅啫嚇。咁極端老師咧呢個系列咧就講完啦，之後咧我就會開多一集講嗰位老師咧，我就唔會用極端嚟形容嘅，咁我就會用垃圾嚟形容呢位老師嘅。咁今段片咧就嚟到咁多先啦，咁就多謝大家。